顏色形狀其實冇乜特別推分嘅。嗱，例如白色嘅蛋咧，隻母雞係白色嘅，照翻個種類啦。而家出邊好多蛋又話粟米啊，又話甘筍啊，因為嗰隻母雞咧食飼養嘅嘢咧，就影響咗隻蛋嘅色咁樣咯。睇佢有冇爛有冇裂，我哋可以去搖下佢。如果聽到好多虛位嘅、好多空心嘅，咁個蛋可能即係比較唔係咁好啦。教大家點樣照蛋啦。咁我哋攞起隻蛋啦，冇爛冇剩啦，靚仔嘅，夠正常啊，係咪？晶瑩通透啊。如果好多窿窿嘅都唔係咁靚，同埋有冇黑點咯？即係一點點一點點啊，咁啊可能就臭蛋嚟咁出奇。咁啲蛋咧就可以保存1個月嘅，唔好洗。點解咧？呢啲蛋咧好易入細菌嘅，同埋咧洗咗之後咧唔係咁好啊。咁我哋買咗翻嚟咧就擺喺雪櫃啦。咁你食用之前咧就洗佢，咁就 OK 嘅啦。呢個蛋咧就係白色嘅啦，佢個 size 咧都一般咧比較大啲嘅，同埋乾淨啲咁樣啦。蛋白咧又清。